Why？我第一次睇，但係我覺得好好睇咯，好緊張啊！我睇完呢套戲咧，好感動啊！個個都係英雄咯，好勇咯佢哋。冇悶場咯，係咯，好真實。場面偉大，大製作啊嘛，激動啦，對國家嘅認識啦，對國家嘅認同啊！而家香港嘅導演能夠拍到咁嘅戲啊，相當好。咁就令到大家可以多啲了解呢個建軍嘅一個嘅歷程。咁啊，大家都上咗一課好好嘅呢個歷史課啦。呢啲戰爭片係對我哋啟示好大嘅。我爸爸係經歷過啦，戰爭嗰陣時冇咁大嘅犧牲，我哋都有今時今日咧。